打嚟，唔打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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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一定會有電話打嚟嘅。做咩會咁耐㗎？等咗好耐啦，等到頸都長啦。到底幾時先有奇緣電話打入嚟㗎？救助地球服務中心有最先進嘅救助法力㗎嘛，竟然都會拍烏蠅嘅。不過就係因為冇生意，所以先至有更高昂嘅鬥志。嚟啦，打入嚟啦！無論係想要乜嘢，要我出手嘅話，就包保一定可以搞得掂嘅。等我幫你實現願望。你係咪覺得凍啊，瑩一？不如我哋翻入去啊！唔使，我唔係好凍啫。係啦，貝坦弟，你睇下。呢度每張相都影得好靚啊！真係估唔到佢會睇得咁開心。諗翻起今次都係全靠你咋，阿慧。唔係啊嘛，喺度拖手仔咁煙韌。你唔好誤會啊！講翻你仲好啦，做咩呢個時候會過嚟噶？짜잔！呢部係相機。我啱啱買一部新款嘅相機，就係呢部舊相機就賣俾型仔你啦。邊有錢喎？型仔，以我所知你冇相機噶噃。冇相機又點樣啫？就嚟過年咯，乜你冇諗過搵翻部相機影低點同貝坦大慶祝嘅咩？呢啲嘢唔關你事啊！你咪理咁多啦。但係咁，貝坦大會好失望噶。有時想呢啲相出嚟睇下美好嘅回憶都唔得添。所以咧，拍拖嘅男女點都有翻部相機嘅。點啊？諗成點啊？瑩一，我幫你影張相啊！話時話，呢個阿慧又幾有我心噶喎。不過3萬日圓就肉赤咗啲。係啦，瑩一。哦，睇下。呢幾張實係胡拿多嘅傑作啦。佢幾時偷影噶？但係呢啲相真係影得好好啊！當望住啲相嗰陣，唔單止勾起種種回憶，仲可以喺啲相裏面感受到一股暖意添啊！不過話時話，嗰陣我真係踢晒腳噶，長谷川第2朝就已經冇晒事啦。但係我同你嘅手仲係綁到實，硬係甩唔到。好彩第2日我同你都可以回復翻正常咋。如果真係成世黐實嘅話，斯拿都咁小氣，唔知會搞啲咩噶。係啊，當時我哋所以拖實對方，可能只係我根本唔想同你分開。我當時都係咁諗啊。唔知當時點解咁諗？明明隨時都可以拖手噶嘛。呢件就係我啱啱發明嘅空間切割電漿啦，估唔到第一時間就可以試到呢件超級發明嘅效果啦。你唔使做啲咁嘅測試噶。係啊，斯拿多梗係想幫我修剪下啲樹啦。我話佢一定唔係咁諗啊。好啦，瑩一你係時候認命啦。哇！喂，等陣啊，咪住斯拿多。咪講咁多，等我送你落地獄啦。斯拿多，你唔好咁過分啊！姐姐。我嘅空間切割電漿，硬係咁樣。我部電漿冇啦。又真係影得唔錯喎。模特兒咁嘅水準，梗係唔錯啦。其實係瑩一影得有心機啫。麻麻地啦。我話張相影得靚，其實係有其他意思。係啦。既然啲相影得咁靚，不如叫阿慧過嚟睇下啦。唔知阿慧喺唔喺屋企咧？
啊，係咪阿慧啊？我係盈一啊。多謝打嚟，呢度係救助地球服務中心。啊，你真係超級好運，因為我哋中心嘅女神會專程為你服務嘅。有咩願望即管講我知啦。不過唔該你等一陣啊。真係幸會啊！我就係救助地球服務中心1級執照第2類無限制女神，我個名就叫做悲愛師啦。以後你要好好記住我。唔係嘛，我試召喚多一個女神。真係好啦，我終於等到機會發誓啦。好啦，等我擺翻個靚 pose 先，定抑或係擺呢個 pose 好睇啲咧吓？唉，咩心願我都可以幫你完成噶，快啲講啦！呢位超級幸運兒，你到底想要啲乜嘢啊？咁即係你揾我係幫我完成心願嘅。你講得冇錯啊，我係嚟幫你嘅，因為聽到你心中嘅呼喚，所以我即刻由天上界落嚟。你有咩心願講出嚟，我一定會幫你完成噶。其實已經有女神幫緊我噶啦，唔使麻煩你啦。吓？盈一，如果你打電話俾阿慧嘅，叫佢帶埋餅大宇宙戰爭過嚟啊！仲有就係胡拿多，悲愛師，你點解會突然間喺度出現噶？應該係我問你先啱啊！仲有啊，盈一，阿慧之前借咗個餅大宇宙回憶錄噶，叫佢俾翻我啊！悲愛師，斯拿多都喺度，冇可能會咁噶，同一時間點會有2個女神噶？呢度到底係咩地方嚟噶？其實唔止嘅。盈一，不如我哋晒多沓相俾阿慧啊！回坦弟，悲愛師，好耐冇見啊！點解你會嚟咗嘅？悲愛師，唔該你唔喺度懶熟咁。我同你做嘢嘅機構唔同，你唔好唔記得，我哋係競爭對手。唔好咁啦，我哋咁難得先見面。點都好啦，係佢召喚我，所以我先嚟睇下係咩事嘅。盈一召喚你？點解噶？唔通？其實係咁樣噶，個電話突然間接通咗天上界條線，我唔係有心召佢落嚟噶。不過冇所謂啦，既然都落咗嚟啦，咁就有義務做完嘢接翻上天上界。嚟啦，話我知你嘅心願係乜嘢啦，你講出嚟我就會幫你實現噶啦。冇喎。唔好同我玩啦，你咁講我唔知你想點噶喎。有一個嘅，你可唔可以翻上天上界啊？飛機，玫瑰芳香，大風暴。好痛啊！我絕對唔會容許有人睇小我噶，我咁遠嚟到呢度就係為咗幫你完成你無聊嘅心願咩？估唔到我會咁唔好彩，一發誓就遇着個咁無聊嘅人，唔怪得你要一直留喺度咁耐都翻唔到上去天上界啦。唔係咁噶，哦，我一直留喺度同盈一一齊，係因為有契約。你講咩話？你唔使作古仔呃我啦，咁耐咩契約都到期啦。因為我提出不情之請，夾硬要佢留低啊！不情之請？咁高質素嘅女神竟然會留喺度陪呢個傻仔，唔係講笑係嘛？真係笑死人啊！我又笑到亂撒鮮花啦，點會有啲咁嘅事嘅？咁又真係幾好笑嘅。盈一，你而家俾人笑緊啊！唔係咁多事啊！呢件事唔通係真嘅？宇宙樹嘅系統應該有清楚嘅記錄，唔信嘅話，你自己去查下咯。心理盈一向貝坦弟許嘅心願，的確已經記錄在案。如果係咁嘅話，而家咪真係出現咗雙重契約咯？係咁，契約係咪可以取消啊？又唔係喎。我天上界冇明文規定一個人唔可以同時訂2份契約，而且人類打電話直接駁通天上界，機會根本係近乎0嘅。
既然我一場嚟到就唔可以咩都唔做就翻上天上界嘅，咁做我會丟晒1級神嘅架啦。係咁，你到底想我許咩願望啊？呢層當然係要出自你內心嘅渴望啦。我係絕對唔會就咁就走嘅，除非係你講出真正嘅願望啦。係咁，佢真係想我點啊？哦，貝坦弟，你唔使擔心噶，我會求其許個願敷衍佢，然後打發佢走噶啦。瑩一，我根本就冇擔心過，我真係冇咩噶。貝坦弟，估唔到咁啱，我個客仔同你個客仔係同一個人，唔講我都會知道噶啦。男人嘅願望都係肉體嘅本能反應，放心啦，無論你想要乜嘢都好，我都會幫你實現嘅。咁都係唔得啊！唔該你幫我整好個實驗啊！咁嘅心願邊度講得俾人知喎？唔該將我部收音錄音機變做 CD 機啊！唉，但係我一隻 CD 都冇。唔該幫奧斯卡贏1級方程式啊！咁講實俾佢鬧噶喎。冇錯啦，一於就叫佢幫我整翻喐我部車啊！唔通我份人淨係得啲咁濕碎嘅願望咩？瑩一佢嘅心願，睇嚟係我自己多心啫，應該冇事嘅。瑩一，晚飯煮好咗啦。哦，我好快就會出嚟噶啦。唉，老實講啊，我好滿足於而家嘅生活，咩願望都冇。真係冇咩願望，我完全唔覺你係個無欲無求嘅人吧？我根本就冇咩願望。係啦，瑩一，我已經俾咗好多時間你噶啦，嚟啦，快啲過嚟。咁多嘢食，你到底準備俾邊個噶？當然係為瑩一你一個而準備噶啦。對唔住啊，我諗我食唔到咁多嘢噶，而且貝坦弟已經幫我準備咗晚飯啦。唔得噶，我一番心意你點可以唔食啊？因為你見啦，佢哋全部都好心急等你食佢哋落肚噶。嚟啦，唔使客氣嘅，中意食咩就即管食啦。我係1級女神嚟嘅，我嘅功力當然有翻咁上下噶啦。你喺度做乜嘢啊？胡拿多，你走嚟做乜嘢啊？問我做乜嘢？我咪嚟盡我義務完成貝坦弟唔肯做嘅嘢咯。但係我只係覺得你喺度向瑩一私刑啫。我食飽啦，真係好好味。你見到啦，瑩一食完晒啲嘢都唔知幾開心。算罷啦，我只係覺得你喺度白費心機。咩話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睇下，拎張相出嚟做乜嘢啊？覺唔覺張相好靚？你只係想讚自己個妹啫。梗係唔係啦。你知唔知點解貝坦弟會笑得咁自然？啊？當你絕對信任自己拍檔，就會流露咁自然嘅表情。係咁又點？仲有啊，你睇，真係有啲咁嘅事啊！因為貓實公園嘅地夠大咯，希望天色會慢慢好啦。有貝坦弟陪住我，個天實會幫我啫。有瑩一喺我身邊，實好開心嘅。我唔客氣啦。唔係啊，好味啊！頭先就食過我整嘅大餐啫。其實瑩一佢份人不嬲都係咁，就算幾飽都好，只要係貝坦弟整嘅嘢，佢多多都食得落。其實佢係個100%嘅好人嚟。
你見到啦，因為盈一心地好，所以貝坦帝先至會將自己嘅心交俾佢。所以你就算做幾多嘢都係白費心機。佢兩個關係好緊密嘅，睇嚟盈一實會食滯，要準備定啲胃藥俾佢。將個心交俾盈一，根本就冇咁嘅可能。係貝坦帝佢仲未完成任務嘅啫。如果唔係，盈一係點會接到天上界條線呢？無論如何，我都要施展渾身解數，唔可以輸俾貝坦帝。真係頭痛啊！要快啲諗到心願至得啊！唔係真係幾難得身嘅。盈一，等我嚟幫你擦背。做咩貝坦帝？點解你今日要特別服侍我嘅？俾我知件事，你放心啦。不如叫佢改裝個沖涼房做溫泉浴室啦。你覺得點啊？好心你唔好再講大話啦，呢個根本就唔係你嘅願望嚟。你入嚟做咩啊，悲愛師？我入嚟只係得一個目的嘅啫，就係要服侍你，幫你擦背。我要證明俾你睇，我提供嘅服務真係比貝坦帝全面好多嘅。唔使你服侍我啊！一級神嘅手勢好好嘅，包保你會滿意。你放鬆啲，好好享受下。冇咁啊！你會好舒服嘅，唔使怕醜㗎。唔好意思啊！無論點，我都要你拋開貝坦帝呢個包袱，乖乖地俾我幫你完成你嘅心願嘅。諗唔到啊，根本就諗唔到有咩心願。俾人擦背其實應該好舒服噶喎，係貝坦帝就好啦。我已經等咗你好耐啦。你又想點啊？見你着啲衫咁老土，所以我想幫你換過啲衫啫，包保你變成個超級型仔。唔使你幫我換衫啦。嚟啦！哇，粉紅色嘅神褸，只要你着住佢，今晚一定大有收穫。愛情獵人呢個名非你莫屬。唔該你將我變翻原來咁啊！你咁難得至扮到咁型啫喎。總之即刻將我變翻原來咁啊！仲話做咩愛情獵人喎？俾呢個女神搞多兩搞，搞到我原本已經諗好咗嘅心願都唔記得咗啦。唔得啊！再係咁落去嘅話，一定會帶俾貝坦帝好多麻煩噶。算啦，都係瞓翻陣先啊。我有種不祥嘅預感。搞咗咁耐，一啲收穫都冇，證明敵人嘅功力深厚。但係今次我絕對唔會輸嘅，絕招一出，包保敵人俯首稱臣。你快啲嚟啦，盈一！今次我嘅服務，包保你話一流嘅。都估到噶啦，冇辦法啦，唯有暫時避一避先。貝坦帝，貝坦帝，做咩盈一？今日仲唔瞓嘅？唔通你瞓唔着？唔係，悲愛師佢霸咗我間房，所以我唔敢入去啊。唔知我今晚可唔可以留喺呢度咧？點得噶？等我去叫佢離開你間房。唔使噶啦，你睇嚟應該都眼瞓噶啦。佢咁搞法唔可以俾佢睇到噶。原來係咁，係咁好啦，我沖杯茶俾你飲啊。嗯。係啦，盈一，你諗到向悲愛師去咩願未啊？仲未啊，唔係咁容易諗噶。最初想叫佢將呢座舊寺廟變做豪宅嘅，但係我又中意懷舊喎，要諗心願真係唔容易噶。係啦，盈一，當初你向我許嘅心願，事後有冇覺得好後悔啊？你做咩突然間咁講嘅？我梗係冇後悔啦。如果唔係，我而家都唔會同你一齊。雖然個心願好似隨口噏，但係嗰陣時我腦裏面冇諗其他嘢。我許願嗰陣係發自內心嘅。盈一，我嘅心願終於都可以實現啦。係。放心啦，
除咗你之外，我嗰個心願係唔會許第二次。多謝你啊，瑩一。悲哀師，好啦，有本事就即管放馬過嚟啦。點解咁耐都未入嚟㗎？願いを叶えたいという思いはそれぞれに。しかし手段を選ばぬその行動に彼女の思いは迷い始める。次回、あなたの役に立ちたくて。頼むから無茶はしないで。